起碼敢拍啲咯，就揾乜執電冇咁容易好似打。即係你跑到呢度嘅，跑嚟10都都試過。我嘅責任就係拉佢出嚟，趁你哋三個打啦。咁啊，幾隊試嘅退翻晒。所謂啦。但係你冇話去報到試咩又話？我都試嗰啲咁樣同嘅對都係啊，其實真係同一個牌子，你唔同球星嗰啲根本樣樣。後面係咩質地嗰啲？譬如我去摩士個，佢做嗰度產嗰度，我上面嗰兩個都好硬，支嗰隻腳我覺得啦，但係佢話打2-3次之後就 OK 嘅，產咗個。我對 N 今日應該都係哈達，哈達呢樣衫。喂啊！踩嗰度就係 KD。因為我唔 search 咗呢個，大概而家認得嗰啲。我都會 search 啊，快報完嘅，可以問下。其實都要自己試先得咯。即係問下最啱嘅 exactly 睇嗰個。跟住買完出嚟嘢，得個其實就係咁啊。係啊，到你特登 search 啲人話呢對啱，但係你再買大一個碼咪得咯。但係你第一個碼佢長啊嘛，鬆到跑唔到嘅。即係你扁平應該要闊少少啲鋪嗰啲波。因為你咁樣，但係你買長嘅咧，佢又唔舒服啊。肯定會爆炸。係咯，會鬆咯。佢鬆一殺仔喺度。我而家有一兩隻腳趾都黑色嘅。點解啊？我中意佢哋兄弟啊嘛。佢哋都兄弟㗎啦，兄弟俾人吹走咗啦又。哦，咁嗰個，咁你起碼做3個。同埋都係咁得多咁啊，有時。會驚冇會驚，有時下一場禮拜5啦已經，跟住再下一場禮拜日。係啊，要再下嗰兩場咯，要打落去，即係打上。即係6年幾嘅樣。差唔多啦，上年係。記得啊，上年我喺屋企睇嗰度啊。好似冇諗住知啊，開頭以為西環隊係咁。哦。喂，兩隊打激烈，都冇得打啊！唉，好多嘢。Wendy 好勁。都唔打底啊！個個都好差啲。佢哋全部都後生啊，1-2年。佢 Wendy 幾球射咗10幾球，4。我睇情況，佢有時啲3分。係啦。同佢有佢防守啊，真係好睇。係啊，防守啲人即刻入到嚟啦。即係你起碼要得分先啦。嗰陣幾個身位都出到嚟，太誇張嘅防守超強。你喺個拼入邊射波都唔睇曬基石對嚟接係嗰個人。
但係佢係細個嘅波，我隻波嗰度好大，39隻嘅啫。我一收腳咧起腳嗰啲，收前腳，你鏟咗佢，睇個人鏟唔鏟收咯，全部夾都可以避一避。但係你成日避喺街前，但係佢啲學雞乜草場。咁啱得咁巧喎，攞落嚟喎，真係攞波落嚟。我中意睇 Wrong Attack 啊，流馬佢打到得，佢老豆叫前世。賺費睇佢啲，好睇。哎呀！節奏慢幾多？跳3分。有咩都乜水啊！但係就因為佢哋嗰啲，所以好睇 NBA 咁但係雖然嗰啲中鋒要當嗰啲後衞都好Iverson 會有少少彎嘅，有少少明顯嘅。打都係4分鐘，係嘅咩？打佢就嚟打咩？佢受傷啫，你少咗啫，佢嗰就係無片嚟嘅，冇乜人好似佢咁打，好似 Derrick Rose 咁。而家衝埋去。我覺得佢嗰啲打法，佢哋嗰啲打燃燒生命係啊，好快係可以大傷。佢好狂 ，Derrick Rose 個打法狂妄，但係佢比較人偏飛，係個人好差。緊張。哦。
我覺得仲佢好闊就打到佢個幅度超闊，跟住翻翻。以前嗰啲係一個波嚟㗎嘛，即係兼喺度。有少少啦，佢之後咧就推鬆啲，但係你可觀性好高喎。而家就係反手都你反側都得。而家你反手上咗，差唔多係，要走曬佢咯。係啊，呢個最。我而家都改咗落。